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係158條嚇，問嘅咧就係點解話教會係基督嘅淨配呢？嗱咁淨配呢個字咧而家就少用嚇，不過大家明嘅，即係從男方嚟講嚇，從新郎嚟講咧就係我嘅新娘啊，我嘅太太啊，我嘅妻子啊，係嘛？我嘅另一半啊嚇，一種親切嘅嗰種嘅聯繫，一種連結嚇。點解呢？因為最直接嘅、最明顯嘅就喺馬爾谷福音嘅第2章19節，耶穌咧用一個比喻講佢自己係新郎啊，意思就講出咧即係佢同教會中間嘅關係啊。呢個教會就係回應佢愛情召叫嘅人，佢嘅愛咧先嚟到呢啲人身上，無論佢哋回唔回應，其實天主都通過耶穌基督咧愛咗呢一群人係嘛，即係愛咗我哋啦。如果我哋去回應嘅話咧，就締結咗一個永遠嘅盟約啊，同佢結合咗。而基督咧為所有人啊交付自己喺最後晚餐嘅時候啦，喺十字架上邊啦，愛我哋到底，就用佢嘅血，即係用佢嘅生命咧嚟到潔淨我哋。意思咧就係愛到底，唔會因為我哋嘅罪咧佢就停止愛我哋。所以呢份潔淨喺度啊，唔係我哋乾淨我哋有好多罪，但係咧耶穌一樣愛我哋。於是咧喺佢呢個無限嘅愛裏邊咧，我哋得以潔淨。喺呢個厄弗所書咧第5章26節咧，保祿話咧係基督使佢即係使教會成為聖潔嘅。雖然咧喺教會裏面好多罪人我同你都係咪？但係咧天主父咧見到耶穌基督以佢嘅愛咧嚟到補足我哋嚟到改變我哋於是咧呢個教會成為聖潔亦都成為咧多產嘅母親因為我哋嘅傳福音結出咧好多喺人數上面第一樣，第二樣咧，我哋自己嘅歸依悔改所以結出好多嘅美德嘅效果多產母親好啦，咁再講咧淨配即係男女啦，係咪陰陽啦即係嗰種嘅唔同，但係咧喺唔同當中咧，大家嘅結合裏邊咧係互補互惠，所以強調嘅係嗰種關係喺不同當中咧係彼此深密嘅連結。咁我哋同耶穌基督梗係唔同啦，係嘛？佢係無限嘅天主，我哋係卑微嘅人，我哋係犯罪嘅罪人不過咧非常配合點解？因為佢嘅愛如果我哋都謙卑嘅，打開我哋嘅心嘅，接納佢嘅，打開我哋嘅心門讓佢進入嘅所以各位兄弟姊妹，等我哋再一次唔好淨係咧明白咩基督嘅淨配即係教會，唔單止係咁問下我自己耶穌基督話我係佢嘅淨配咁深呢個愛，喂，我有冇聽到我點樣體會，點樣感受我點樣回應呢個先緊要慈愛嘅主耶穌基督，感謝你睇得起我，感謝你大大嘅抬舉我，願意我都能夠咧謙卑咁接納呢一份你嘅愛嘅邀請，願意成為你嘅淨配。阿們。